本屆政府首份施政報告提出咗要結合澳門實際培育同埋發展新質生產力。然而，現有嘅勞動法律法規未能夠有效兼顧新質生產力不斷催生嘅各種嘅新類型嘅就業形態，因此有必要適時健全勞動法律法規，通過完善勞動法治，加強新就業形態勞動者權益保障，亦都為新質生產力嘅發展創造有利嘅法治環境。因此，本人提出以下嘅質詢：第一，目前有唔少嘅居民，尤其係青年人呢，係選擇咗從事自由職業或者斜槓族嘅。早前呢，有本地嘅居民喺第三巴牌坊附近係提供有償嘅拍照服務，被市政署以涉嫌違反小販管理制度係檢控，但亦都有居民呢對此嘅處理存有疑問。請問司長呢，未來如何加強自由職業者或者斜槓族嘅權益保障，促進我哋嘅居民，尤其係青年人實現高質量就業？第二，面對就業形式嘅日益多樣化，統計局未來如何去完善就業調查，以及時去反映到我哋就業市場嘅變化呢？第三，當局會否因應新型就業形式嘅湧現，對勞動法律法規進行系統性嘅檢討修訂，加強新就業形態勞動者嘅權益保障？跟進梁普宇關於新業態嘅呢個情況啦。第一個從統計上面，因為確實嚟講，從我哋現時統計上面，好多我哋嘅職位係見唔到，包括咗而家好多嘅斜槓族，唔係一種僱用關係，而透過勞務關係嗰啲自僱人士嚟講，到底嘅掌握嘅人數幾多？我其實全面咁樣去完善同埋反映現時嘅就業數據，呢個我覺得係當局係要去研究。隨住科技嘅發展呢，其實唔少嘅企業咧都運用咗科技去應用嘅。但係我一直都強調，科技係服務於人，而唔係取代於人。特區政府將係點樣能夠透過加強培訓，能夠令到我哋嘅僱員能夠掌握呢啲嘅技術咧，能夠應用到我哋嘅工作上面，能夠提升到我哋就業嘅質量。確實都收到有啲市民講話，好似多咗文職崗位喺網上去招聘，或者係多咗一啲見工嘅機會啦。即係成唔成功，最終我哋再睇個成效啦。咁但係起碼係多翻啲機會，而且喺金融文職呢一度係睇到政府有專長嘅配對啊，呢啲工作。其實正正就係因為政府而家做緊一啲更為精準嘅透過外僱退場、本地人就業，包括本地人培訓，點樣精準對接佢哋入職呢個崗位嘅工作係做得更加細緻。居民會更加希望唔單止係呢啲崗位，有冇更多嘅崗位、更多合適本地人，包括透過培訓可以推動佢哋做嘅精準項目，包括對住優企大企業。佢哋好多崗位㗎嘛，我哋講緊過萬嘅外僱，我哋攞多啲呢啲精準嘅崗位，本地人缺啲咩嘅，仲需要咩培訓嘅，我哋提供培訓實習嘅機會，由政府去牽頭推動業界去配合，對口解決業界請人嘅需求，同埋本地人難以入職、缺乏經驗嘅呢個問題。對於新就業形態下嘅權益保障問題，如果雙方建立嘅工作關係係具有從屬性，亦即係一方喺另一方嘅支配同埋領導下提供智力或者係勞力活動以換取回報，則係屬勞動關係，受勞動關係法同埋相關嘅法例規範。而僱主呢係有權安排呢僱員嘅工作，並且履行呢法律要求嘅僱主嘅義務。如果雙方喺之間呢係唔存在支配同埋領導關係嘅話呢，則係屬以提供服務合同建立嘅民事關係，雙方嘅當事人嘅地位係平等，以達成嘅約定成果為目的，不具上下級嘅隸屬關係。提供服務者喺工作過程中具獨立同埋自主性，而於完成約定嘅項目之後呢，可以獲取約定嘅報酬，且有關嘅權益呢係依照雙方建立關係時所協議嘅條件同埋民事法律而定嘅。特區政府喺呢度係提醒，不論係僱主、僱員又或自由職業者呢，喺建立呢個關係之前呢，應該先釐清法律嘅關係嘅性質，明確自身嘅權益嘅範圍，以確保呢佢自身嘅權益獲得法律同埋合同嘅相應保障，並清晰自身需要承擔嘅義務。梁孫旭議員以及李靜儀議員呢，分別亦都有就一啲培訓嘅規劃裏面呢，都有一啲關注。去年呢，就推出咗有一個職業培訓平台嘅一個試用版。咁我哋見到呢，目前呢個平台嘅使用情況呢，亦都係比較理想嘅。咁使用呢，都有超過1000人呢。咁未來呢，我哋會繼續豐富呢個平台裡面嘅一啲唔同嘅功能，亦都希望呢，透過呢個平台呢，喺未來呢，我哋會有一個訂單式嘅一個工作，就係由企業提出佢想要嘅一個唔同嘅
嘅崗位，然之後我哋因應企業所需要嘅一啲唔同嘅技能認可啦，咁我哋就會透過呢個平台咧，去一條線咁樣去幫呢個求職者啊，或者一啲想轉業嘅一啲唔同嘅居民啦，做好佢個職涯規劃嘅發展。